好，大家好。咁今日會同大家講一個 Toolbox topic。咁 Toolbox Top 004 Ammonia，咁中文名就係阿蒙尼亞啦。咁阿蒙尼亞咧，咁其實就都好常見喺唔同嘅地方嘅。咁例如啲咩咧？咁例如咧就工業上啦。咁工業上咧，其實就有啲地方咧會用佢嚟做即係啲冷卻劑啦，即係嗰啲冷氣機嗰啲冷卻劑啦。咁亦都係我哋呢度咧都成日都有嘅。咁例如啲清潔嘅用品啦，咁其實都好多都有啲阿摩尼亞嘅。咁亦都有有陣時都會用嚟做水處理啦。咁水即係 water treatment 嗰啲，咁其實阿摩尼亞有啲都都係其中一個常用嘅 chemical 嘅。咁阿蒙尼亞啦，咁講翻即係既然我哋呢度都有用到咧，咁其實都要了解翻嗰個用途啊，同埋注意安全嗰啲嘅。咁啊，阿蒙尼亞咁正式名，咁呢個叫氨氣啦。咁係一個無色，但係咧就有但係又有刺激性個味嘅。即係，假如大家有就係話，即係去廁所咧，其實都係有好多呢啲阿蒙尼亞嗰個味嘅。咁啊，其實係一個即係有刺激性氣味嘅氣體啦。咁啊，由一個氮氣啦，同埋個氫氣組成嘅。咁啊，化學式就呢個都特別講啦，NH3咁樣。咁啊，佢喺加壓嘅情況下，咁容易液化，咁即係即係加少少壓，咁啊變做液體啦。咁所以就有個良好嘅冷卻功能。咁因為即係嗰啲冷卻劑啊，refrigerant 咧都係講緊要俾個壓力，就等佢可以有個 phase change 咁啊，中間就可以有一個有一個儲能啊，或者係即係冷卻嘅功能啦。咁啊，所以都喺好多都喺工業上都會用嗰個係用喺嗰啲冷凍及空調設備入邊。咁當然啦，呢個係喺即係而家我哋雪種成日用嗰啲雪種，即係 CFC 之前咧，其實佢係都用得多嘅。咁但係即係由於對環境嘅破壞啊，或者係對自己即係對人體都有個傷害咧，咁所以就逐漸被取代啦。咁啊，吸入呢啲阿蒙尼亞咧，咁啊會令到皮膚有灼傷啦、昏迷啦，甚至死亡嘅。咁所以其實要小心啦。咁其實聞到刺激性嘅氣味，咁其實第一時間都要知道係要遠離。咁但係即係知道即係有啲附近，即係特別係即係我哋要做嘅嘢咧，咁我哋要知道係即係我哋成日會接觸啲乜嘢嘅，即係含有阿蒙尼亞嘅 chemical 啦嘅化學劑啦，咁就可以提前即係預知到有啲乜嘢需要注意啦。咁係啦，阿蒙尼亞咁啊吸濕性啦，咁啊假如接觸到眼啊、肺啊、皮膚啊咁樣，咁啊好容易受傷噶啦。咁啊腐蝕性灼傷咁就會係。咁所以咧，咁要做嘅咧，咁啊要係接受個訓練啦，咁啊同埋係你獲得授權啦，咁先至去做嘅。咁進行有關工作嗰陣時咧，咁啊睇翻嗰個相關嘅指引啦，咁亦都要着翻相關嘅 PPE 嘅。咁 PPE 咁包括手套啦，咁亦都包括啲眼罩啊咁樣嘅。咁啊呢度咁啊隨時都話有一個呼吸器咁啊，呼吸嘅濾嘴啦，咁啊即係戴翻口罩啊，或者戴翻嗰啲相對嗰啲防毒面罩啊咁樣嘅。咁啊記得嗰個危險屬性啦，咁因為有毒性咧，咁啊亦都有腐蝕性啦，咁所以咧即係處理相關嘅化學品嗰陣時咧，咁啊要注意啦。咁唔應該咧，咁啊，千祈唔好冒險行事啦。即係你唔知道嗰個咩化學品，咁當然唔好留意去掂啦。咁啊，有損壞嘅設備，即係例如個裝阿蒙尼亞個樽壞咗嘅，咁啊，梗係唔好用啦。咁亦都冇忽略，即係冇留帶 PPE 啊。
咁啊，或者未進行風險評估啊，適當嘅安全係作業系統之前咧，咁啊唔好開始做嘢啦，咁啊減低自己受到嘅風險啦。好，咁今日呢個 Two Box Talk 004 Ammonia 就嚟到呢度啦。